大芒果啊、藍莓啊，都係嗰位粉絲寶寶送嘅，粉絲朋友送嘅嚇。呢啲係紅蘿蔔汁、紅蘿蔔同埋蘋果炸嘅汁，係啦。我聽你啲黑網台真係衰到啊，又亂噏風㗎啦，又話我冇朋友送藍莓俾我食嘅，話我又作出嚟嘅，係佢哋作嘢啊，禮橫節曲啊，係嘛？我講每一句都係真過嗰啲，冇得再真氣，真係真過鑽石啊！我講每一句話。真係人哋話真過珍珠啊，珍珠都冇咁真咁樣啊！嗰啲黑網台真係正 PK 嚟嘅，係嘛？大把朋友話買嘢我食啊，我咪得閒去攞啫，有時